正常人會覺得阿夫格係做得好啱嘅，係咪？即係你見到件咁嘅事，你就報警，你聽到有人嗌救命，你去幫忙。但係咧呢一個咧就係佢一生入邊最大嘅失誤啦。點解我哋要講呢個案件嘅？就係喺呢個整個過程入邊，我希望你哋會思考一下，我哋身邊知道嘅冤案，譬如巨鑽謀殺案嘅余偉發，你將啲嘢合埋一齊，你會發現歷史其實係不斷咁重演嘅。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又有我身邊師傅翁靜晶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咁今日咧要講嘅一單案件咧，就同我哋過往唔同嘅。我哋以前都係集中講香港嘅案件啦。咁呢一宗案件咧，就係發生喺中國大陸，就係蒙古添。咁好啦，點解會講咧？個原因咧就係咧，我喺呢10零個月入邊咧，我就冇咗2位博士導師就過咗身。咁第一個咧就係2023年12月19號過身嘅江平老師，第二個咧就係2024年1月9號過身嘅方流芳老師。咁我喺中國政法大學嗰度咧，北京政法大學嗰度咧就係讀博士噶嘛。咁我正規嘅導師咧就係留學美國嘅方流芳導師，方流芳老師。但係咧一路以嚟咧都對我好扶持、好提攜嘅咧就係江平老師。咁尤其是我同阿江平老師個太太咧好好嘅。咁啊，江平老師其實好威嘅。中國憲法咧有份。係啊，主力就係佢寫嘅。咁就係一個叫做法律嘅泰斗啦。咁但係當然佢亦都坎坷啦，即係喺呢個中國嘅文化大革命入邊咧，亦都受咗好多嘅苦啦咁樣。咁但係最後咧，到改革開放之後咧，佢係將整體佢嘅法律知識咧係帶去呢個法律嘅層面上面，令到咧中國嘅法律開始慢慢完善咧。佢哋係第一批，因為佢哋好有學問嘅呢一批嘅泰斗級嘅人。當然啦嚇。咁佢哋咧就寫憲法啦、公司法啦、勞動法啦，呢啲法律咧、刑法咧，就係全部都係呢班咁叻嘅人咧去寫出嚟嘅。咁今日咧就為咗係紀念江平老師啦。原因係點解咧？嗱，我哋今日講呢個案咧，就係叫做呼格格納圖案。呢個案件咧，對於好多大陸嘅朋友都唔陌生噶啦，係一宗冤案嚟嘅，係慘到咧不得了嘅。我睇呢單冤案嘅時候咧，我睇到佢父母追嗰架囚車去刑場咧，我都喊到咩咁樣，好可憐。咁而江平老師咧，喺呢一個年青人啦，嗰個俾人冤死嗰個年青人啦，我哋即係呼格格納圖，我哋叫做呼格啦，死嘅時候18歲。喺佢死之後18年之後先得以平反之後咧，咁就有好多人就叫阿江平老師咧，就為佢個墳碑上面咧就寫一啲字。咁啊，江平老師就寫咗200幾字嘅。咁一陣我哋喺節目尾聲嘅時候咧，會俾大家睇江平老師嘅嗰個碑文。咁所以今日就因為咁樣嘅原因，咁我哋就講一講呢單案件。事件咧發生喺1996年嘅4月9號夜晚啦。咁咧有2個喺呼和浩特捲煙廠嘅好朋友啦，亦都喺嗰度打工嘅18歲嘅青年啦，一個就係呼格啦，一個就係嚴峰。咁咧佢哋咧其實翻工咧就3個人一組嘅。咁出去食飯嘅時候咧就2個人留翻1個人喺車間度繼續做啦。咁咧嗰陣時咧就係嚴峰同阿呼格咧就出咗去食飯。點解出去食飯咧？平時其實佢哋有帶飯㗎。咁但係嗰日啱啱咧就冇帶飯，屋企冇煮又剩啦，或者咁啊冇帶到就出咗去食飯，仲要飲咗啲白酒。咁啊飲完酒弊在咧翻廠咧就唔準飲酒嘅。咁啊為咗驚即係人哋啲主管見到佢哋飲酒咧，阿嚴峰咧就點咗阿呼格，即係佢大家朋友啦，就出去買啲香口膠咬下，咁令到冇咁大酒氣啦。好啦，咁啊過咗10零分鐘咧，阿呼格翻嚟啦，就神色啊好慌張咁嘅樣喎。咁啊，嚴峰問佢喂咩事？冇乜嘢嘛？咁啊，呼格話唔係啊，頭先咧我買香口膠翻嚟嘅途中咧，經過嗰個女廁裏邊咧，突然有個女人好慘咁尖叫啊！咁啊，嚴峰就話哇咁樣，不過我哋都係唔好理啦，因為唔關我哋事。咁啊，呼格咧就唔得咁樣，話1分鐘人哋有個女性喺裏邊有危險咧，咁啊點都要捉住阿嚴峰去睇個究竟喎。咁啊，嚴峰咧就半推半就之下咧，咁樣俾佢捉咗去嗰個女廁度嘅啫。咁我哋講下個路程啦。個廠咧就喺呢度啦，咁佢買香口膠嘅地方就喺呢度啦。中間來回大概10分鐘嘅啫，而嗰個女廁就喺正中間嘅。
咁好啦，咁啊經不起夫格猛咁翳啦，就話要正義啲啊，有人要可能需要幫忙啊，咁於是佢就掹咗聖嚴嗰個後生仔咧，即係佢工友啦，就去個洗手間度啦。咁啊去到咧嗰個阿嚴峰都好正，佢話唔好喺出邊睇定啲先啦，而家又冇聲入邊咁樣。啱啱喺度等緊嘅時候咧，有兩個老太太。咁咧就入廁所咯噃。咁啊正好啦。咁如果佢哋入到去嘅時候有咩事會叫噶嘛？咁佢哋兩個喺出邊等啦。等咗冇幾耐，嗰兩個老太太行翻出嚟，冇事喎。咁跟住嚴峰都話：你都係疑神疑鬼啦！人哋嗰兩個老太太入咗去出翻嚟，一啲嘢都冇，係嘛？根本就冇事，係嘛？嗱，呢個關鍵。好啦，咁於是咧，呢個夫格都話唔得。既然都係咁，我都係佢哋，因為冇燈嘅入邊，可能睇唔到咧。咁樣我哋入去睇下，就點都入去睇。咁嗰陣時咧，夫格就入去先嘅。一入到去就見到個洗手間入邊咧，嗰啲係踎廁嚟噶嘛，有啲鄉下、啲農村喺入邊一個茅廁。係96年啦。你去過未啊？嗰啲茅廁？我未去過，幻想到，不過因為96年應該係咁啦。有冇座廁冇成啊？係一個坑嚟嘅，基本上，即係佢哋係會有一條坑咁樣嘅。咁咧你就要踎喺條坑上面嘅。OK，咁嗰啲入邊係冇燈啊冇成嘅。咁入咗去之後咧，咁就喺嗰個坑邊嗰度咧有一個矮牆。就即係叫阻隔一下嘅，嗰個女仔咧就係倒卧咁樣瞓咗，有個女人啦嚇就瞓咗喺呢一個矮牆上邊。佢點樣睇到咧？佢哋係攞嗰啲打火機啊，去睇啊，究竟入邊有啲乜嘢？咁嗰陣時，夫格就望到咧有個女仔，聖嚴我都跟埋入嚟啦，就望到有個女人就冇晒知覺咁樣就瞓咗喺矮牆上邊，而下半身係赤裸嘅。當時發現呢一個女屍咧嘅時間係夜晚9點幾嘅。咁咧喺一個阿嚴峰當時嘅態度咧就係哇一個咁樣嘅茅廁咁嘅夜晚烏燈黑火嘅，發現一個咁嘅女屍，其實佢嗰時驚到不得了㗎啦，想走都走唔切嘅。咁夫格咧就調翻轉喎，佢覺得咧係唔可以咁樣喎，要咧仲要捉住阿嚴峰咧就去附近，其實佢側邊咧有一個嗰啲叫警崗嘅，有嗰啲公安喺度可以報案嘅。佢係夾硬要捉阿嚴峰咧去報案，咁阿嚴峰咧一齊去咗報案之後咧。阿夫格就幫公安咧就去翻案發現場咧調查嘅，阿嚴峰咧另一邊廂咧就翻去公司，即係嗰個廠嗰度咧就幫阿夫格請假嘅。好啦，咁啊呢件事一路落去啦，去到10點幾，嚴峰咧就冇見到夫格啦，直到10點幾啦，即係9點幾到10點幾1個鐘度啦。公安咧就派人咧就車啊，就邀請阿嚴峰咧就翻去公安局接受調查咯。當時咧，夫格咧都係嗰個公安嘅車裏邊，咁就一齊同車咧就翻咗公安局嘅。嗱喺呢個同一時間咧，咁頭先咪有講兩個老太太，嗰兩個老太太咧，咁佢哋點解好似入到去咩都見唔到咧？咁嗱有個講法嘅，就話咧老太太咧其實係有翻去個警崗嗰度嘅，咁但係咧佢哋先翻屋企先，就原因佢哋喺個廁所入邊咧係見到個女屍嘅。佢哋見到個女屍之後，第一個反應就弊啦，會唔會係我哋屋企個女都有事啊？咁佢哋兩個就分頭走翻去自己屋企度睇下自己屋企嗰啲女有冇事先，睇到冇事啦，佢哋先去翻去警崗嘅。咁但係嗰陣時咧，夫格已經報咗警啦。咁嗱，去到呢個位咧，正常人會覺得阿夫格係做得好啱嘅，係咪？即係你見到件咁嘅事，你就報警，你聽到有人嗌救命，你去幫忙。但係咧呢一個咧就係佢一生入邊最大嘅失誤啦，即係佢呢個正義感為佢帶嚟咗無限嘅災難。翻到去警察局之後咧，根據阿嚴峰嘅講法咧，佢哋就逼供阿嚴峰啦，就問阿嚴峰：喂，其實係咪你哋兩個做㗎？係咪你哋兩個去殺咗呢個女仔㗎？嗰個女仔其實都係個後生女嚟嘅。呢個女死者咧就來自烏蘭察布嘅一條鄉村嘅。咁佢咧其實10幾歲，屋企咧就有6兄弟姊妹，佢排第2嘅。咁咧佢點解會喺嗰度出現咧？佢就喺嗰個其實咁啱就喺嗰度翻工嘅。咁呢件事咧，佢屋企影響梗係大啦，尤其是佢阿媽添，因為佢全屋企人咧都隱瞞咗佢嘅死訊。佢阿媽到當時嘅報道咧，都係未知道咧佢個女咧係過身嘅。好啦，咁啊講翻咧就嗰個另外一個後生仔啦，即係工友啦，姓嚴嗰個啦。咁頭先咪講到話，佢哋警方就將呢個夫格啦，同埋阿姓嚴嘅嚴峰咧，就車翻去警察局啦。咁呢一次咧，其實係正正式式阿嚴峰見到夫格嘅最後一次啦。咁去到嘅時候咧，咁啊問口供啦，咁就一路就其實佢哋已經有咗個既定方向㗎啦。咁負責查呢件案件嗰個探員啦，就叫做馮志明嘅。其實馮志明咧一拉咗呢兩個人嘅時候咧，基本上就已經係有咗一個方向，就要話係呢兩個後生仔做嘅。嚴峰好彩咁佢哋就冇咬住阿嚴峰唔放，佢哋就咬住咗呢個夫格。咁係有咗個既定方向，要係咁啦。所以咧，當阿嚴峰去俾口供嘅時候咧，佢係聽到咧夫格喺隔離咧，
大叫救命嘅，俾人打，嗯同埋聽到啲台凳嘅碰撞聲，應該喺度用緊刑。咁佢咧都搞到差唔多凌晨2點鐘4個鐘頭先翻廠嘅。即係10點幾，然之後再嚟車佢之後搞到2點幾。4個鐘頭。咁但係嚴峰就冇講到啲乜嘢嘢，係令到佢會即係惹到麻煩嘅。咁但係畢竟你諗下，佢哋成件事就係嚴峰叫阿夫格去買香口膠。咁就喺佢翻嚟嘅途上，佢聽到有人叫，咁即係話整件事嘅發生咧，嚴峰喺呢個位度等緊阿夫格噶嘛。咁所以都因為咁樣咧，姓馮嗰個探長就坐唔到佢入啦。咁就夫格一個人就食晒啦。咁佢仲見多一次夫格嘅，嗰次就係再去俾口供嘅時候，佢呢次又見到夫格。嚴峰落咗幾次口供嘅，咁其中有一次咧，佢形容咧見到咧夫格咧喺隔離房喺門罅度見到佢。咁夫格做咩咧？佢已經俾人哋上住咗手扣。然之後咧，個身咧就推咗落去。冬天咧喺內地北方咧有嗰啲叫暖片啊，挨咗個身落去，個頭咧就戴住嗰個叫頭盔啊。咁咧好明顯咧就係驚阿夫格咧係自殺啦，個頭盔保護佢頭啊嘛。咁其實咧調查嘅主任頭先講咗係馮志明啊嘛。嗰陣時咧由頭到尾馮志明咧已經盯住阿夫格噶啦。咁其實啱啱就翻嗰陣時就係因為90年代開始咧嗰啲罪案率上升啊。96年國家有一個嘅叫做命令啦，就係要嚴打呢一個罪案嘅，第2次嚴打罪案嘅當時。改革開放之後啦，90年係罪案高峰，咁所以你講得啱，呢個係第2次嚴打。咩叫嚴打咧？即係話咧，如果有啲咁嘅嚴重罪案啊、強姦啊、殺人啊呢啲咧，就要盡快破案、盡快解決。咁佢係以嗰個快嚟作為一個基準嘅。咁好啦，咁發生咗呢一起嘅強姦。多數都因姦不遂，甚至好似個女仔係已經證實咗咧，喺嗰個時候係俾人強姦咗噶啦，已經啊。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強姦同殺人啦。咁呢個罪行咧，咁如果你一路就晾住，慢慢等你去揾個真兇啊，或者拉人咧，你咪慢咯。咁你咪已經唔符合咯。咁好啦，咁啊最慘係邊個咧？最慘其實就係即係除咗呢個夫格之外咧，佢爸爸媽媽。因為咧拉咗之後，你一路都唔講俾佢哋聽，究竟係因咩事拉佢，做咩事？咁啊呢個係4月9號發生嘅，要去到5月23號嘅時候咧，一審嘅時候，佢爸爸媽媽先確切咁知道咧，就係告佢流民罪兼咧就殺人強姦咁樣。咁嗰一次即係真真正正咧話俾佢爸爸媽媽聽。咁啊爸爸媽媽咧都係農民嚟嘅，嗰陣時啱啱開始咧就比較係即係做得好啲，有啲生產一啲嘅農業嘅嘢咧，就去賣俾人。有一個哥哥一個細佬嘅，3兄弟嘅。咁啱啱個生活開始改善啦，即係做呢個小康，即係叫做嗰陣時都未叫小康啊，叫做個體戶啊。咁時候咧就發生呢單嘢啦。咁佢爸爸叫做李三仁，個媽媽咧就係上愛雲嘅嚇。咁咧喺嗰個最後你話佢爸爸媽媽係嗰陣時先知道。咁嗰陣時其實係講阿夫格發生咗咩事咧？法庭度佢就話咧夫格咧飲咗酒之後咧就喺公共廁所嗰度咧就偷窺，聽到裏邊有人咧就去廁所。入去咧就將呢一個被害人咧就攬住噏住個嘴，鏈頸撳到佢喺個廁所頭先講嗰啲矮牆上邊咧，爬開佢件衫同埋褲進行佢叫流民猥褻啊。跟住咧，所以就判咗佢咧流民罪同埋故意殺人罪啊，判處死刑，立即執行。咁其實咧，佢嘅爸爸咧頭先講咧，就都已經有即係做啲小生意，開始經濟上軌道。其實佢爸爸咧都喺內蒙古嗰度嗰啲法院嗰度揾個人幫忙嘅，即係想知道佢個仔究竟係點樣。咁當其時得到翻嚟個答覆咧，就係話咧，你準備定後事啦。已經係咁樣講噶啦，咁即係根本係冇得打嘅。咁呢個案件就係5月23號咧就判咗佢係死刑嘅。咁跟住咧，咁佢哋就嗰陣時其實有幫佢請律師啊。一陣先講下律師嗰度幾咁令人氣憤啦。咁啊，佢爸爸媽媽咧曾經係幫佢揾過2個律師嘅，一個收咗佢1500蚊，一個收咗佢500蚊，兩個都係非常之唔盡責嘅。咁後來咧，咁當然到呢件事，知道原來冤案之後咧，就有追究責任嘅。咁我就慢慢講俾你聽呢兩個不負責任嘅人嘅後果。咁好啦，咁佢上訴啦，咁佢一審之後可以上訴，上訴咧就快到不得了嘅。咁就5月23號判佢死刑，判佢罪成。6月5號就已經上訴啦。係即刻駁回咗添，6月5號。即係上訴失敗咗啦。跟住幾日後6月10號啫，就被執行死刑啦。咁成件事咧，由4月6號開始，4月9號案發之後開始咧，係用咗61日時間嘅啫。咁到62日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咧就判佢要死啦。根據法庭嘅案情咧，關於夫格呢個罪行咧就係咁樣嘅。喺1996年4月9日，大概夜晚8點40分左右啦，
夫格咧就係飲咗酒之後咧喺公廁嗰度咧就去偷窺，跟住聽到裏邊咧有人去廁所，就入咗去咧，將裏邊嘅人咧就攬住揞住佢嘴，捏佢條頸，將佢咧壓落去廁所嘅矮牆上邊，爬開佢件衫同埋褲咧就進行流氓猥褻嘅。就後尾聽到外邊咧就有啲動靜，所以咧就即刻逃離現場嘅。咁個死者因咩原因死咧？就係咧俾人哋捏頸窒息咧，係當場死亡嘅。到呢度目前為止可以話俾你聽咧，即係呢個人係冤枉嘅，呢個18歲嘅青年係冤枉嘅。個真兇咧過咗9年之後咧，係出嚟認咗，佢個名叫做趙志雄啊！呢個趙志雄咧係殺人狂魔嚟嘅，佢係個連環殺手，殺咗好多人嘅，咁啊殺嘅都有10個奸嘅，仲有10幾個咁樣嚇，連12歲嘅女仔佢都奸殺埋嘅，一個咁得人驚嘅一個壞蛋。佢喺過咗9年之後，佢出嚟認。佢第一單認嘅就係呢個4月9號，佢殺咗呢個姓楊嘅少女喺個廁所度奸殺嘅。好啦，但係喺1996年6月10日嗰一日，亦都係呢個18歲嘅青年夫格，佢被帶上刑場嘅嗰一刻，全部人都相信佢係有罪嘅。起碼佢個鄉下啲人相信佢有罪嘅。嗰個死者個少女嘅父母係相信佢有罪嘅。到後來推翻咗之後，啲人去揾佢父母問：喂，呢個18歲嘅年青人係冤枉嘅喎，唔係佢做嘅喎。佢哋嘅答覆就係呢件事過咗咁耐啦，我哋唔想再提。既然警察都話係佢，法院都話係佢，咁就係佢啦。對於我哋嚟講，件事完咗啦。嗱，點解我特別咁樣講咧？其實咧，呢啲咁樣嘅講法，我都喺現實生活中聽到嘅。點解我哋要講呢個案件嘅？就係喺呢個整個過程入邊，我希望你哋會思考一下，我哋身邊知道嘅冤案，譬如巨鑽謀殺案嘅余偉發，你將啲嘢合埋一齊，你會發現歷史其實係不斷咁重演嘅。你去翻受害人嘅家屬嗰度講，你可能認錯人，你捉到嘅唔係真兇，佢哋嘅答覆都係話俾你聽。對於我哋嚟講，呢件事已經完咗啦，我哋唔想再提。既然法院判咗啦，係唔係佢都好，有人認咗就係啦。死者嗰個媽咪咧就唔知呢件事嘅，咁啊一路有隱瞞佢嘅，咁但係即係頭先作出嚟嘅，你講嗰啲就係死者嘅其他家屬咯嚇。咁咧講翻執行死刑嗰日啦，嗰日咧其實係6月10號朝頭早6點半，咁咧阿尚愛雲咧即係佢媽咪咧一早已經去到嗰度咧等個仔㗎啦，咁咧就等到開門嗰陣時咧已經有一堆人咧係等緊一啲死囚出嚟嘅，有睇熱鬧嘅人亦都有睇死囚嗰啲親人啦嚇。咁出嚟嘅時候咧，阿尚愛雲見到咧就係有4個死囚嘅當日，將會做咩咧？就會送去公審大會，大會公審完之後咧就會進行死刑嘅。咁啊車隊出嚟咧，警車就載咗佢哋出嚟。當時佢見到佢嘅仔咧，即係夫格咧，就係仲係着住61日之前着住嗰件灰色嘅外衣，咁啊換都冇換過。咁佢2個老人家咧同埋佢先生啦，就去追嗰個警車。咁咧又多人，警車開得快，追唔到㗎。其實嗰陣時嘅警車就喺個劇場嗰度咧，即係目不遠處啦，就進行公審同埋死刑嘅。即係個劇場就攞嚟做公審、做政治活動同做藝術表演嘅。係啦，咁咧，咁啊佢哋梗係追唔到啦，佢兩公婆。咁啊結果咧就人哋門都閂埋，佢想入去睇公審都睇唔到。咁啊嗌死嗌爛嗌嗰啲保安咧，個保安心軟，有一個先開門俾佢入到去嘅啫。咁入到去見到咧，佢個仔同埋另外3名死囚咧，已經排成一排咧，企喺個樓梯度噶啦，全部都反綁住雙手㗎。反綁得好犀利啊！嗰陣時係攞佢咬咗喺後邊嗰度咧，5花大綁咁樣紮到好緊。你諗下隻手向後咁樣咬紮到咁緊，好痛㗎。係啦，咁啊嘴即係手喺後邊啦，咁啊嘴就咬住支煙啦，個個都。咁當時尚愛雲即係佢媽咪咧就大喊出嚟啦。咁咧就個仔見到個媽喊嘅時候咧，阿夫格咧都大喊出嚟啦，即係佢兩母子一齊大喊啦嚇。咁而呢一度最慘嘅喺邊度咧？就係咧個媽咧到呢個時候就問咗個仔一句：究竟你有冇殺人？究竟呢單案係咪你做嘅？咁嗰個仔係非常之絕望嘅，佢都唔想再擰個頭去望個媽。其實呢單案件入邊有幾個位，我覺得係最令人心痛嘅。第一就係話，佢個爸爸媽媽係追嗰架車，佢個爸爸隻腳唔好，追唔到噶啦。佢媽媽喺前邊一路係咁跑。我睇到呢一度嘅時候，我其實都頂唔順啲眼淚。尤其是佢個心入邊仲要係諗我個仔有做咧，冇做咧。而佢個仔
自己100%知道自己冇做，你見到個戴頭盔，佢肯定喺個公安局嗰度已經自殺過無數次嘅，即係想以死證清白，又死唔到。去到呢個位，個媽媽仲要問你有冇做到，即係連自己嘅媽媽都唔信佢。你諗下嗰種嘅絕望，嗰種俾人冤枉嘅絕望，到自己媽媽仲問你呢句説話。咁如果媽媽都好慘，因為個媽媽一路自責咧，就話自己冇煮嗰餐飯，嗰晚飯等佢帶翻工廠食，所以佢先要出去食飯，所以先遇到呢單嘢。咁另外一樣嘢令佢媽媽難過嘅就係原來咧，佢判咗死刑嗰一日喺法庭咧，佢媽媽攞咗啲嘢俾佢食嘅，你記唔記得啊？攞咗隻油雞髀、葱油餅同埋葱油餅啊，俾佢食嘅。嚇！但係咧啲獄警就唔俾佢食嚇，咁所以咧佢對於個媽媽嚟講係好有遺憾嘅。咁好啦，咁咪去完呢個劇場公審之後咧，咁就刑場咯喎。係啊，咁咧媽媽都已經暈低咗啦嗰陣時啊，咁啊。結果咧，當日中午啊，咁咧家屬咧係收咗嗰個叫領屍通知單嘅啫。媽媽其實冇去刑場暈低咗啦，咁啊由佢阿哥咧去收屍體，咁就話咧報告翻嚟咧就係阿夫格咧頭部中咗2槍係死嘅嚇。係啦，咁啊就攞張氈去捲咗佢翻屋企，咁後來咧就埋葬咗啦。埋葬咗即係好多年啊，佢媽媽咧一路數以不盡嘅7-8年啊，都日日咧就去嗰個墳頭嗰度。佢哋住得好遠，佢媽媽要行路啊，要踩車啊，咁樣咧成幾個鐘頭咁去個墳嗰度，去咗亦都唔想翻嚟，就喺嗰度一日半日咁樣就喺個墳嗰度，日日喺度喊。係去到後來咧，呢個夫格嘅兄弟咧結咗婚，生咗個孫女啦，佢媽媽先開始好嘅。咁但係咧，佢個媽媽咧就為佢哋奔走咗係唔少啊。開庭前3日咧，夫格個媽咪上愛雲咧去咗請個律師嘅，喺朋友介紹下用咗1500蚊咧請咗個律師叫張替嘅。咁咧喺開庭前咧先至見到夫格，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嘅啫見咗。咁咧夫格咧就乜嘢都冇講，淨係喊嘅啫。咁啊張替律師採取嘅打法咧，其實就係認罪求情嘅啫，即係叫做有罪辯護，講咧係個仔啊，即係呢一個夫格年紀細啊，初犯啊，少數民族啊，希望從輕發落啊等等嘅啫。另一個佢都揾咗用咗500蚊請咗另一個律師叫丁守軍，咁嗰個丁律師咧直頭一句嘢都冇講到嘅。咁即係見到咧，其實佢喺5月23號第一次審嘅時候咧，佢媽媽已經用咗2000蚊揾個律師噶啦，即係揾2個律師啦。咁咧就後來知道係冤獄之後咧，咁就有人就去揾阿張替啦。原來張替就已經移民咗去美國啦，咁啊你唔使嚟揾我啦，唔答你啦。咁啊丁守軍咧就唔承認自己有辯護過，咁啊吸線添。咁啊所以咧嗱，你睇到呢個律師同埋我哋知道啦，係有啲冤獄啦嚇。我又講翻嗰單巨著謀殺案啦，都係有個共同點喺邊度啊？就係話呢個律師喺審之前冇幾耐啊，即係審之前嗰一日見一見你，咁就當了解咗個案情啦，係完全係唔知道發生咩事就去辯護啦。咁你點樣可以打得好咧？呢啲係人命關天嘅案件嚟噶嘛。咁佢應該係講我冇做到，完全唔係我做嘅冤枉嘅，提出一大堆嘅證據去證明自己點解係冤枉嘅，而唔係走去話我後生啊，我係少數民族啊，我唔係有心殺嘅。你咁樣係有罪辯護啊嘛，係冇得打咯。咁所以一個唔好嘅律師係可以惹成幾大嘅禍害咧。嗱，如果作為辯護嘅律師咧，一定係會揾好多位去打官司。呢一單案咧，其實阿夫格咧做咗14次審訊筆錄啊，11次有罪供述叫做，即係11次認有做，11次係認，3次係認冇做嘅。首先4月9號第一次拉嗰時咧叫做係話係冇認有做，係叫做冇做到有罪供述，即係認咗冇罪嘅啊。即係你簡單講咧，就話咧一拉佢嘅時候，佢係否認嘅，唔關我事嘅，係咁樣講嘅。跟住之後咧就一路都係有罪供述，即係一路都係認啦啲供述。即係明顯係打到你認啦。直到5月7號，佢移交檢察院咧，佢就推翻供述咯，就話咧之前所講嘅嘢全部都係假嘅，因為咧當時喺公安局咧話佢咧，其實個女仔冇死。首先公安局佢，第二咧佢話咧係公安局要佢交代晒啲嘢咧，先俾佢去廁所同翻屋企。嗰時咧佢仲要非常急，佢話。咁呢個5月7號就係佢第一次見到有人可以幫到佢翻案啦，佢就喺嗰度講真話啦。呢個係第2次啦。咁呢合理嘅，你見到尤其是我哋而家知道佢冤枉噶嘛，係咪？知道兇手另有其人噶嘛，咁你就會睇到啦。點解佢之前會認罪咧？所以嗱，唔好成日都講，嗰個人佢認罪喎，佢自己認喎。嗱，呢個唔係關鍵嘅。好多情況之下，你會認咗啲你冇做過嘅嘢嘅。你俾人打啊，俾人虐待啊，或者唔俾你食飯啊，呢啲嘢都會令到你咧去認咗啲唔關自己事嘅事啊。咁好啦，呢個第2次話冇啦，翻案啦。不過跟住5月23號開庭啦，審訊啊嘛，一審嗰時佢又做翻認罪啦。咁可能中間唔知發生過乜嘢事啦，大家想象到啊。咁咧講證據啦。
證據首先死者嘅體內嘅精液咧係冇做到任何 DNA 鑑定嘅。佢冇做嘅原因喺邊度啊？佢冇做嘅原因咧就係啲警員咧，尤其是嗰個馮志明啦，佢就話咧，反正都已經認咗罪啦，反正都證據確鑿啦，我哋亦都嗰陣時唔係咁即係完善嘅，冇做咁多 DNA 嘅嘢嘅，所以就唔使做啦嚇，即係根本係證據確鑿，所以唔使做啦嗱，即係好似譬如我哋見到現場啊啲即係兇案現場會有張字條噶嘛，有字跡噶嘛。你唔使驗嗰張字跡㗎啦，個原因就已經證據確鑿啦，嗰個兇手都認咗係佢殺啦，仲使乜去驗字跡咧？嗱，呢啲位就係夠唔夠精細啦？咁啊，仲有一樣咧，好弊嘅，我覺得就係咧喺死者嘅指甲裏邊咧有啲殘留物咧揾到咧有啲血跡，係揾到係咩型？就係揾到血型咧就係 O 型嘅，咁但係咧膚格咧係完全唔係 O 型，係 A 型嘅。咁個 O 型嗰個血咧，後來就知啦，就係嗰個殺人犯啦，趙志雄嘅血啦。咁呢個血型已經唔吻合啦，即係佢臨死之前佢搲嗰個兇手，咁嗰個血型就係個兇手嘅血型，並唔係膚格嘅。咁而咧亦都冇勘察過咧，係佢碾死佢嗰個手掌咧，同阿膚格嗰個合唔合拼啦。再最緊要咧就係佢姦殺噶嘛，嗰個精液啊，個精液一對就對到，根本就唔係，就算你唔做 DNA，你都可以係咁簡單，你都可以驗到呢個唔係膚格嘅精液，所有嘅嘢都唔做。總之就係你招認咗。唔好理我用咩方法打到你招認，總之我攞到你嘅招認口供，我就計嗰啲招認嘅，就唔計你唔招認嘅。之前否認嗰啲就全部掟晒出去啦。講下嗰個破案嘅馮志明啦，佢當時有啲媒體咧係形容佢點樣神機妙算破案嘅都，我俾我讀少少出嚟啊。佢話咧，馮志明副局長觀察咗現場咧，佢同報案人即係膚格啦，同膚格咧簡單交談咗幾句之後咧。佢嘅心扉就好似打開咗一扇窗戶咁樣，咁咧馮副局長仲有其他嘅隊長啊、教導員等等嘅領導咧，好心領神會咁咧，就目光掃向仲喺度自鳴得意嘅嗰兩個男報案人，心裏邊咧就説啦：你兩演的戲該收場了。咁啊，即係總之咧，呢個叫做馮志明嘅神探，咁啊接受傳媒訪問咧，就話咧，佢一眼就見到呢兩個人咧有古怪㗎，報案人就係呢個兇手嚟㗎啦，啊，尤其是係呢個膚格啦。咁佢咧仲話咧心入邊打開一個窗啊，見到一片光亮啊，仲話人哋做戲啊咁樣。咁你有冇發現咧？其實呢一個人嘅講法咧，同我哋之前嗰單案件咧，鐘坎角女屍案阿威利啊，個幹探威利啊，嗰陣時話佢話捉到呢個兇手一定係佢嘛，陳漢堂啊嘛。佢話咧就因為佢揸架車經過嘅時候。眼尾睄到呢個人咧，就已經知道咧佢係兇手噶啦，知道佢唔妥噶啦咁樣。所有呢啲好急於破案嘅幹探都會犯咗呢啲錯誤咯，即係話個心理質素係一模一樣嘅。咁後來都好多啲司法嘅，即係啲律師啦、啲學者咧就話：如果你已經有咗呢個認定啊，你基本上你查案嘅時候，你係一個冇中立性噶啦，你已經認定咗係佢，你係從你嗰個出發點認定咗係佢，要砌佢砌佢入案嘅，咁樣個角度去做咧，你係唔會有任何中立性嘅啦嚇。咁呢個就係啦。咁而咧，你睇翻咧呢個人咧，其實個過往都唔好嘅。佢係1978年咧就係入消防處嘅，就做消防嗰度開始嘅。咁一路咧就後來就做呢個刑警啦，就去調查做警員啦。但係咧，佢1988年嘅時候咧，佢一審犯嘅時候咧，就個犯咧就觸電死亡喎。咁又死得咁離奇，咁啊肯定同佢有關啦。點解肯定同佢有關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俾人革咗職咯。咁啊，即係冇得做啦。咁後來唔知點解佢入翻去警隊，咁啊去到呢個96年咧就發生呢一個膚格案啦。咁啊膚格案發生咗之後咧，佢升官發財嘅喎，咁咧就步步高升啊，就升到上去即係做到咩位啊？最後咧佢係做到公安局黨委員同埋副局長嘅。咁佢之後仲破獲咗一啲嘅販毒案啊嗰啲，咁佢有啲案其實咧就應該都係做得好嘅，有啲案都係譬如啲毒品啊嗰啲案佢都係破獲咗，但係呢一單咧好明顯就有問題啦。咁一陣間咧就呢個人佢個下場都唔好嘅，佢坐監㗎，佢判咗18年嘅，但係佢坐監嘅原因咧並唔係因為咧佢嚴刑逼供啊去。虐待呢個年青人，令到佢招供啊，唔係呢啲，佢係因為另外一啲嘢，咁啊政府就話佢貪贓枉法啦、貪污啦，咁咧就判咗佢18年。咁但係其實大家都知呢單嘢咧，同埋呢個膚格嘅冤案咧，都係有啲直接嘅關聯。佢因為呢單案俾人查到咁多衰嘢出嚟，於是咧就拉咗坐監嘅咁樣。佢唔知佢仲有非法藏有槍支彈藥啊，同埋巨額財產不明來歷啊，3000幾萬啊有。哇，3000幾萬咁都幾犀利啊！咁呢個人其實即係嗱，所以呢啲嘢咧，你做嗰啲壞事咧，到拉尾嘅時候咧，都會全部出嚟嘅，即係包括我頭先講嗰個威利咁樣啊，即係點樣打啲學生啊，喺呢個67年嘅時候啊，呢啲嘢其實即係慢慢會同你計數咯。
咁好啦，咁我哋又講下啦。咁啊點樣可以平反嘅咧？個平反嘅原因咧就係呢個趙志雄。趙志雄一案啊，係啦，趙志雄咧係一個非常之恐怖嘅連環殺手嚟嘅。佢最細嘅受害人咧，俾佢姦殺嘅咧，都只係得12歲啫。咁而呢個趙志雄恐怖嘅地方在咩咧？就係在於咧，佢係叫做微笑殺手啊！佢有個外號㗎，因為咧佢係一個好溫文。好識講嘢氹人嘅人嚟嘅，咁咧所以點解佢可以氹到個12歲嘅妹妹仔咧？開門俾佢入去飲啖暖水，咁就入咗屋，咁啊姦殺咗個女仔。咁而呢個佢殺嘅妹妹仔咧，因為俾咗啖暖水佢飲咧，佢就留咗個指模喺個杯嗰度。咁呢個咧後來咧，我一陣講俾你聽個古仔好曲折嘅，就因為呢個指紋，所以咧佢先可以拉到佢嘅。咁而佢俾人拉嘅時候咧，佢呢個趙志雄咧已經揾到心上人，要準備結婚㗎啦。咁佢其實咧都係平行時空嘅。佢一邊咧就係一個好好先生，一個微笑親切嘅人，識女朋友，對女朋友好好，個個都讚佢嘅。但係同一個時空入邊，佢就不斷咁去殺人，去姦殺人哋，即係殺害啲女仔嘅咁樣。呢個趙志雄咧係一個連環殺人犯，佢啲衰嘢就多到痹啦。咁佢自己交代咧，都由96年到2005年10年間咧，犯咗21宗殺人、強姦、搶劫、盜竊，其中強姦婦女咧12個人，殺死咗10個人，裏邊咧仲有2個大學生，又有國家幹部。頭先你講啦，最年輕嘅咧係得12歲嘅啫啊！咁咧，不過佢公認第一宗犯嘅案件，正正就係夫格嗰單案件嚟嘅，即係1996年4月9號嗰單案件，佢哋就叫佢做49案嘅嗰陣時。49女屍案。佢被捕時33歲啊，佢住喺內蒙古自治區嘅一條村嘅。咁咧，佢家中嘅排行第2，有哥有個妹，佢好矮嘅啫，得1.62米。咁啊，體重又好輕嘅，初中畢業嘅。佢係一個啲人成日都咁樣形容佢係一個笑容可掬嘅樣，成日都帶住個微笑嘅。咁啊，彎眉、三角眼同埋細小嘴啊，叫做啊。有啲人話佢個樣好卡通化嘅，會唔會猥瑣咧？我覺得係個樣啊。但佢哋話佢個樣係嗰啲叫做ugly cute，即係話佢個樣係醜樣，但係望落去又好似好可愛嘅嗰種嘅可愛醜啊！我見到佢哋嘅形容，我都唔係好明係咩嚟嘅。咁但係咧就佢個樣總之有啲卡通化，即係可以氹到人咧，就覺得佢幾得意咁樣嘅。最危險啊！呢啲人啦，如果佢暴力嘅話。係啊，當然。咁佢最後被捕嘅時候咧，工作嘅地方就係一個私人開辦嘅幼稚園。咁佢咧就同幼稚園嘅院長係談婚論嫁緊喎，竟然。我知啊。但係又同19歲嘅幼稚園嘅同校嘅一個教師咧，又墮入情網喎，又再同2個學生家長咧就長期同居添喎。咁所以佢有啲女人緣嘅，咁而你見到啦，即係佢1996年4月9號咪殺咗嗰個廁所女屍案啦。咁其實佢1年之前咧95年先結婚嘅喎。咁個老婆仲幾好嘅，同佢生咗個女嘅。咁佢自己都話咧，個老婆完全係冇嘢可以挑剔嘅。咁但係因為佢咧要周圍去殺人嘅。又要咧有啲咁嘅衝動，佢話佢忍唔到嗰種要殺人啊、要虐待女性嘅衝動。咁所以後來係佢自己咧就去即係諗辦法令個老婆同佢離婚嘅。佢點樣咧？佢係同個鄰居個老婆去發生曖昧關係，激到自己個老婆咧就離婚走嘅咁樣。咁佢就開始自由啦。自由之後咧就不斷咁去犯案啦。咁嗱，不如我講下佢點樣拉嘅啦。咁咧佢咧成件案咧就喺2005年嘅1月2號咧嗰日咧件事就開始爆出嚟啦。咁啊點樣咧？有一個姓張嘅女人咧，佢咧就叫咗一架出租車。咁佢就上咗呢架車之後咧，嗰個出租車嘅司機咧就唔知點解咧就嚟嬲佢啦，就話我同你做朋友好唔好？咁佢話我唔要就拒絕咗佢。拒絕咗佢之後咧，就俾呢個男人咧車去僻靜嘅地方咧就強姦咗。強姦咗之後，個男人仲要帶佢去另外一個地方啦。呢一度咧應該就係趙志雄啦，呢個揸車嘅。應該係去殺佢嘅，咁但係個女仔機警，佢就喺中間去轉彎慢嘅時候咧，佢跳咗車，跳咗車之後個女仔仲機警度咧望到佢個車牌咧係 JY2230，望到個車牌，好啦，生還者啦呢個好有用嘅生還者啦，咁佢咧就攞住個車牌 number 就去報警，報警一查，呢個出租車係一個姓陳嘅的士司機所擁有嘅喎，咁去揾呢個的士司機，咁但係都唔使點揾啦，因為同一日嘅下午咧已經有人報稱咧。喺個糞坑啊，即係個屎坑嗰度啊，揾到個女屍。個女屍咧就係呢個的士司機姓陳嘅。咁呢個女的士司機都係俾人強姦咗嘅。咁你睇到佢其實同一日強姦咗2個女人，一個俾佢殺咗，一個咧就生還咗。咁好啦，咁啊跟住過咗幾日之後，咁應該咧就係5日之後啦，1月7日。咁又有人咧係
喺個大雪嘅雪地上面咧，就發現一個女屍，就瞓咗喺個馬路中心。咁一睇又係俾人哋強姦咗、姦殺咗嘅。咁於是咧，咁啊最後一起啦。咁啊呢個時候其實已經係3單啦。3單嗰陣時查到話嗰啲 DNA 兇手嘅 DNA 都係相同嘅，已經知道係3單係有關聯㗎啦，即係已經。嗰陣時已經係2005年查 DNA 啦嘛。咁好啦，咁啊跟住仲有一單喎。仲有一單咧就係去到個幾月後，就2月25號，又喺嗰個市嘅一個石廠側邊一個廢棄嘅墓穴咧，發現咗個女屍。呢個女屍嘅死狀都幾恐怖，佢雙手被綁啦，面目全非啊，已經慘不忍睹嘅形容詞係。咁咧個 DNA 一 check 咧，又係同之前嗰3單係一樣嘅。而且咧佢好中意咧用電話線去捆綁人嘅，即係呢個都係嗰啲案入邊嘅共通點嚟嘅。咁啊，但凡捆綁多數都係用電話線。咁好啦，咁佢哋揾到呢個 DNA， 知道係同一個人啦。咁啊，再加埋有一個生還者。咁於是生還者姓張嗰個女人咧，咁就做咗一個拼圖出嚟。咁就係佢講嘅咧，彎眉毛、彎眼睛、小嘴巴。咁就出呢個拼圖就喺嗰個內蒙古嗰個咩市話？就係喺嗰個烏蘭察布市嗰度，咁將呢個畫像咧，模擬畫像咧，就周圍去刊登咯，係嘛？咁咧就中間咧有一個咧，竟然同阿趙志雄曾經係工人嘅人。即係大家係工友嘅人，認得趙志雄呢個樣好熟，就走去揾公安問嘅。係啦，咁公安呢個時候不動聲色啦，咁就知道原來估到呢個工友咩名啦，咁就查佢記錄，就查到佢偷竊嘅記錄，因為個偷竊記錄上面有指模啊嘛。咁於是佢哋就再對翻咧2000年嘅5月20號，咁就啱啱講嗰個12歲個小妹妹咧，就開門俾呢一個壞人入嚟，就將即係俾杯水佢飲，跟住姦殺咗個女仔。嗰度個杯上面個指紋一對到，就係呢個人嚟嘅。咁就已經係鎖定到呢個就係兇手啦。咁就即刻就去拉佢啦。咁拉咗佢之後咧，佢都好合作嘅。咁佢就供晒所有嘅嘢出嚟。第一單公認嘅，佢話佢第一次殺人嘅就係1996年4月9號喺個公廁嗰度殺咗個女仔。即係49女屍案咯。佢第一單認嘅就係。其實仲有一單咧案件咧，嗰個受害人咧就係冇死到嘅，就係1999年嘅1月31號咧，呢個女士咧就喺度瞓緊覺，咁咧趙子雄咧就走入去咧強姦咗佢，咁啊期間呢個女士嘅梗係認得到阿趙子雄個樣啦，所以之後咧到認人嘅時候咧，亦都認得出阿趙子雄嘅。係啦，因為你頭先講咧就12單強姦案啦，殺咗10個啦，得翻2個生還者嘅啫。第一個就係頭先所講2005年嗰個姓張嘅啦，喺的士嗰度碌出嚟嗰個啦。第二個咧就係99年喺屋企瞓晏覺咧，俾趙子雄入去強姦嘅。咁好啦，咁而家就趙子雄就最大最震撼就認咗96年嗰單案，就4月9號嗰單咧就係佢殺噶嘛。咁即係話18歲俾人哋槍斃咗個夫格咧，就冤枉噶嘛。咁成個地方最震動嘅係邊度咧？就係原先審佢查佢嗰個公安局咯。馮志明嗰個公安局係最緊張啦，咁當時咧佢哋就即刻就已經派人咧靜靜地咧去翻嗰個廁所嗰個現場嗰度睇啦。咁個廁所個位全部拆晒㗎啦，已經咧經過咁多年咧，成個地方發展咗啦。咁要揾翻啲老鄉民咧，先可以依稀咁樣講到，而家呢個位咧就係以前廁所個位，嗰度已經整個建築物喺嗰度㗎啦。咁跟住咧，佢哋咧就都其實有啲希望咧，佢講大話嘅，就帶翻呢個兇手啦，就去翻個現場嗰度。叫佢咧喺度講翻出嚟嗰個兇案喺邊度發生嘅嗱，應該係好難噶啦。點知佢一下就即刻指出兇案嘅地點，咁啊大家都震驚咯，知道係佢咯。同埋佢仲有講嗰時嗰個傷者啊，即係死者嗰啲傷勢啊，嗰啲嘅當時係背脊嘅傷勢係點樣啊，全部對翻嗰個報告咧係吻合嘅。佢嗰陣時講得比較詳細嘅，佢就話咧，佢當時喺個廁所入邊嘅，佢喺度用緊洗手間嘅。即係唔知點解佢會男女廁有冇分開，我唔知啦。喺個茅廁嗰度，咁佢咧就聽到咧有個女人着住有踭鞋，行緊入去個廁所度。咁佢可以估計到嗰係個女性。咁於是佢二話不說咧就制服呢個女人。咁而佢用咗好大嘅暴力，咁好快呢個女仔已經冇氣息啦。咁個女仔失去咗氣息之後咧，應該都係唔喺度之後咧，佢就強姦咗佢嘅。咁佢講得係好仔細，咁亦都係無可否認呢個一定係兇手，因為佢可以第一時間就認得翻出當時犯案嘅現場，同埋講得出成件事。咁好啦，咁當時咧上級係落咗一個好重要嘅命令嘅喎。個命令咧就係當年所有查過夫格案嘅警務人員咧都唔可以去接觸呢個趙志雄嘅。咁但係咧即刻咧有一個一馬當先嘅人咧就去接觸趙志雄啦，嗰個就係馮志明啦。
嚇，佢即刻就提上呢個趙志雄啦。咁佢咧就真係問佢所有嘅嘢啦。咁我諗當然佢會好驚啦，因為佢升官發財全部都係因為佢破案啊嘛。咁佢一定要去即係講掂咗佢，叫佢唔好認即係唔好講係佢殺啦。咁所以好多人都就話啦，即係點解李橫掂都已經孭咗咁多條謀殺罪啦？點解你唔認埋之前嗰單都係你做嘅咧？係因為如果有一啲對自己有關聯嘅，你即係譬如我係個警察，我去破呢單案嘅。我係升官發財啦，咁然後咧我錯咗喎，然後咧你而家話俾我聽你係真兇喎，我梗係第一件事同你講恐嚇你，叫你千祈唔好爆之前嗰單都係你殺㗎啦，我唔理你殺咗幾多人，割咗幾多個胸部，割咗幾多個下陰，我知道嗰單嘢擺紙盒嗰單嘢係你做㗎啦，但係你唔好認啊，你認咗我一定咧令到咧你屋企好麻煩啊，或者我告埋你細佬啊，或者點啊，嗱呢個姓馮嘅咧就第一件事上級已經話你唔可以去接觸呢個兇手啦，佢第一件事就掹佢出嚟。就同佢講咗好多嘢，但係呢個趙志雄已經係亡命之徒啦。佢一路以嚟跟住落嚟做嘅嘢咧，佢全部咧都係同呢個馮志明咧對着幹嘅。佢基本上咧就係呢個兇手係搞死咗呢個馮志明嘅，可以咁樣講。佢就不為所動，不得已，仲要咧繼續係講49女屍案就係佢第一單犯嘅案嚟嘅。期間咧，其實佢仲要寫嗰個叫償命申請書。償命申請書咧，即係話咧寫俾人民法院，就話自己咧係犯咗呢個案啦，好後悔咁咧。但係呢個償命申請書咧，去到呢一個檢察長嘅 office 辦公室度咧，呢個檢察長永遠都收唔到嘅。因為之後可以講啦，到個記者出嚟點樣再去搞清楚呢件事啊嚇。即係話咧，你想去招認咧，佢哋都諗盡辦法截住你，等你招認唔到嘅。咁啊，仲有最離奇咧，咁佢咪殺咗10個人噶嘛？咁但係咧告佢嘅時候咧就告9個啫喎，就呢個廁所女屍案咧，佢哋就唔告佢嘅，就告佢9單嘅啫。咁仲要係閉門審訊喎，好靜靜咁去進行嘅喎。咁咧就但係咧奇怪在咧呢個兇手咧一俾人提訊嘅時候咧就話喂，做乜你淨係告我9單㗎？我明明96年廁所都係我殺嘅喎，個女屍，佢仲要喺個庭度講呢啲嘢，就令到當時咧嗰啲執法人員啊、法官都非常之尷尬嘅。咁但係呢個兇手都真係鍥而不捨嘅，佢點都要去認翻呢單嘢出嚟。咁就因為咁樣咧，佢本來係就佢嗰9單殺人嗰單殺人強姦案咧，佢要執行死刑噶嘛。就因為咁樣咧，佢亦都係冇辦法執行死刑。咁啊上級咧就有命令落嚟，就話要將佢個死刑延期，直至到呢單案咧就查出嘅結果。咁最後咧，佢係喺案發即係距離案發18年之後咧，佢先執行死刑嘅。係啊，因為驚死咗死無對證啊嘛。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嗰啲唔想俾人知道真相嗰啲咧，包括阿馮生啦，咁啊梗係想佢快啲就執法啦。咁所以嗰陣時都好多對行嘅。咁好啦，一路以嚟咧件事好尷尬啦，公安局好尷尬啦，法院亦都好尷尬啦。點解你會判錯案咧？你草草咁樣了事咧？咁於是大家都唔想理嘅。咁最簡單嘅講法就話，嗰個夫格嗰單案人都死咗啦，案件都已經完咗啦，咁就冇任何機制可以俾你翻案噶啦，就咁算啦咁。咁最後你估係邊一個人咧幫到手咧？嗱，雖然咧阿夫格嘅爸爸媽媽揾咗無數個律師都唔得，揾咗個記者。呢個記者就犀利啦，佢咧就係新華社內蒙古分社記者，叫做湯繼。咁咧，新華社記者咧有咩特別嘅厲害之處咧？佢就可以寫一啲叫做內參。內參咧，即係話咧可以通過晒所有嘅渠道，直接係直達中央嘅。咁當時咧，其實經過9年，佢總共寫咗5份內參，每一篇內參咧都係有唔同嘅效果嘅。不如講下佢第一篇內參先啦，就係喺2005年11月23日。佢真係接觸咗佢夫格嘅父母啦，覺得非常之唔公平、唔公正啦。佢寫嗰篇咧題目為咧內蒙古一死刑犯父母，呼籲警方盡快澄清10年前冤案嘅內參直達中央。當時係得到高層領導關注啊。咁咧冇幾耐嘅啫，其實4個月後06年嘅3月咧，內蒙古自治區政法委就成立咗一個叫做夫格吉勒圖流民殺人案嘅覆查組啦，即係有效果啦，開始。嗱，你以為好有效果啊？你又想啊你？跟住件事就開始又沉晒落去啦。嗰啲有勢力嘅人就當然係壓翻晒落去啦。咁啊件事好似冇咗件事咯喎，咁啊點啊？跟住咧，佢又再寫4篇內參，講第2篇先啦。第2篇咧嗰個名咧就係叫做夫氏殺人案，尚有1起命案未起訴，讓人質疑。因為嗰陣時趙志雄應該有10單，但係得9單啫嘛。咁點解仲有1單咧？佢就咁寫上去啦。咁個效果係咩咧？
嗰陣時咧，時任最高法院嘅院長肖揚咧就批示啦，即刻阻攔咗趙志雄咧就被槍斃嘅。咁咧，但係夫格案咧都仲未復查喎，雖然係咁啊。咁咧嗰個程序咧，趙志雄呢個法律程序又好奇怪喎，開咗一庭啫，就一路休庭多年，情況咧就陷入咗個膠着嘅狀態嘅嗰陣時係。咁咧佢黎嘅湯計好勁啊，佢咧鍥而不捨，又寫多咗幾篇內參啦。咁啊，可以講下嗰啲名，其實佢個篇內參都有啲意思嘅。第3篇咧就係死刑犯夫格吉勒圖被錯殺問號，咁咧就流民殺人案透析啊，1996年4月9號啊，第3篇。第4篇咧就係內蒙古法律界人士建議跨省區異地審理夫格吉勒圖案件。到最後一篇啦，就係夫格吉勒圖冤死案覆核6年，陷入僵局。網友出現啦，期盼讓真兇早日伏法。咁呢度已經去到2011年嘅啦喎，嗱你諗下，經過咗幾多年啦？2005年拉到嗰個真兇嘅，咁去到呢個時候咧，當然互聯網嘅出現咧，對件事好大幫助啦。2011年嘅時候就全民開始咧關注啦，咁嗰陣時冇辦法啦，就真係咧就開始調查翻案啦。咁但係咧都要去到2014年嘅時候，先至可以幫到個夫格平反，咁就話咧呢個正式咧就係冤獄啦。咁嗰陣時咧呢個夫格嘅媽媽啊、爸爸其實真係都陷入好慘啊，個精神狀態好可憐。其實咧當時啊，你知咩啊？佢第一件事咪捉翻呢個真兇咧，去翻個女廁嗰度噶嘛。係啊。咁去嘅時候好秘密嘅，冇講係咩事嘅。咁但係有啲村民咧就知道呢一個地方啊。呢個女廁嘅地方淨係發生過一單命案啊嘛，見到阿趙志雄綁晒手扣去，又聽到佢話佢殺人，於是佢哋係報俾個即係報俾阿夫格嘅爸爸媽媽聽。佢哋咁樣聽到之後咧，就決定一定要去幫個仔申冤，係咁樣知道，唔係有人去通知佢話咩嘢嘅，係佢收到風。後來佢就周圍去揾律師幫忙，就揾到一個好出名嘅律師，個律師話律師都幫唔到你，就叫咗佢揾呢一個新華社記者啊嘛。湯計嚇，係湯計啊嘛，就係咁樣。咁去到2014年咧，就正式平反啦，咁啊平反咗，當然啦就正式就幫佢整個好啲嘅墓碑啊，咁啊政府啊賠咗206萬俾佢嘅父母啊，咁但係最緊要追究人員啊嘛，嗰陣時有27個負責偵查嘅案件嘅呢啲嘅刑偵警察啦，全部都係要受罰受處分啊、降職啊各樣嘢，咁但係都係非常之唔理想啊，因為你係打到佢認嘅喎，係咪？你咁就算數啊，尤其是嗰個馮志明添，咁所以咧就當時群眾都好憤怒啦，即係對於呢個輕輕咁樣大過一個18歲嘅男仔，一個好市民走去報案，見到有個女仔受害，而得到咁樣嘅下場。到平反咗之後咧，就終於當然到呢一個連環殺人真兇趙志雄啦。佢喺2015年1月5日咧一審開庭，然之後19年7月30日咧就被執行死刑嘅。哇！佢個執行死刑都過咗4年喎嚇，你睇下個相比，即係而家個司法咧當然係即係多。而家中國大陸對於啲死刑嘅覆核啊，對於個執行啊，佢中間係有好多個過程嘅，可以有好多嘅審核嘅。咁但係因為講96年嗰個嚴打咧，即係要你逼住你快啲去結案咧，咁由頭到尾係61日咧就槍決咗個18歲嗰個冤枉嘅夫格啦。咁但係你睇到呢個證據確鑿嘅趙志雄咧，佢個死刑嘅日期同佢判決嘅日期咧，中間都爭咗幾年嘅，一路仲可以上訴啊，仲可以拗嘅。咁所以你見到個體制咧，其實因為呢啲冤案進步咗好多嘅，進步咗好多。咁同埋佢亦都有一啲機制咧，就係點樣賠償啊，點樣翻案啊。咁亦都我哋睇到咧，如果咁樣比對起上嚟咧，香港係冇呢個翻案機制嘅。香港有上訴，上訴完之後再終審就冇噶啦。係啊，即係話如果你係一單冤案嘅話咧，你係基本上冇辦法可以去翻案嘅。咁呢一個翻案嘅冤案嘅翻案機制咧，其實而家英國已經立咗法㗎啦。咁就可以咧，即係正式咧，如果你係冤枉嘅，你證明到自己係冤枉嘅咧，係可以翻案嘅。咁大陸都得，咁但係香港係未有嘅。見到中國咧嗰個法律嘅制度越嚟越進步啦，咁啊趙志雄都識得利用㗎喎。佢咧就走去上訴，上訴嘅理據咧就係話自己戴罪立功，攬咗呢個49女屍案咧，咁咧就係一個功勞啊，唔應該判死啊咁樣啦。佢仲話自己自首添。咁咧，但係當然都係唔得啦。咁咧，所以但係咧都有啲人話咧，佢其實點解要攬住認49女屍案咧？係因為咧佢係想拖長嘅時間，佢知道呢單案爭議性大。如果佢認咗咧，就有排都唔使死。咁啊各有各講法啦。不過佢自己曾經講過嘅，佢話，不管流芳百世還是遺臭萬年啊，只要出名就得啦。咁可能佢覺得呢單案一同佢有關係咧，多人留意啊嘛。
咁啊會出名啦。咁但係最重要嘅咧，都係死者嘅家庭咧，即係家人得返平反啦。因為其實佢嘅家人係受到好大嘅創傷嘅，原因就係咧佢有個哥有個細佬啦，成家人咧俾人指指點點啦，咁啊結唔到婚啦，即係好多時候啲嗰啲附近啲女仔嘅家庭就話你個屋企出個殺人犯，你冇家教嘅，個細佬本來讀書讀得好好嘅，都要出嚟打工。咁仲有咧就係你記唔記得個嚴峰啊？即係同佢一齊俾人即係一齊嗰個做捲煙廠嗰個男仔咧，佢嘅死黨啊，係個死黨啦，到40幾歲都係娶唔到老婆嘅，都係又俾人指指點點，就話咧你都唔係好人啦，點解咁多人行過女廁唔會有嘢㗎？你梗係裝人去廁所啦，又係咁樣俾人哋話。咁所以咧佢同埋咧就個人亦都覺得情緒好慘啊，因為佢認識嘅夫格一定係一個好人，唔可能殺人嘅，但係所有嘅證據都係睇到個殺人嘅，所以佢都好矛盾。佢喺咁多年入邊咧，佢其實自己都好慘，咁亦都係變得唔成功啊，即係一個冇辦法發圍嘅一個年青人咯。咁所以其實咧受呢個冤案影響嘅人咧係好大嘅，好多嘅。咁咧我哋就以江平教授為咗阿夫格寫嘅碑文咧嚟作一個總結啦。咁我又講最重要嗰2句啦。就係咧，然以生命警示，手持司法權柄者咧，就應該重證據，就唔好臆斷；要重人權，就唔好擅權，即係濫權啦。亦都唔好為一時政治嘅權益咧，而咧放棄咧法治同埋公正嘅。咁今日節目時間到啦，希望大家咧就喜歡我哋嘅節目 ，share、comment 同埋 like，記得 subscribe。